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咁啊，上一集咧就講咗關於工具嘅嘢啦。咁今集咧就會關於喺安裝之前要需要準備定嘅功夫以及一啲細節嘅位置，點樣可以令到你安裝包圍時候嘅成功率會增加呢？咁啊，我自己都會喺呢度去分享啦。咁啊，戴咗頭盔先啦。咁啊，各路嘅高手咁啊，高抬貴手啦。因為始終小弟我咧都唔係一個達人嚟嘅，都係一個去嘗試去一路整一路學嘅一個階段嘅人啦。咁啊，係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喺影片開始之前記得 CLS 我啦。好啦，咁呢，上一集就講啲工具啦。咁今集其實呢，喺包圍嘅安裝上面呢，我哋都首先要有個次序嘅。咁啊，第一件事呢，我哋首先呢，就係要去度位啦。咁其實度位嘅最主要目的呢，係令我哋自己黐嘢嘅時候呢，去減低一個我哋叫做錯誤率啊。因為有陣時候裝包圍呢，最大忌就係咩呢？你唔畫框，結果你去到最尾你裝嘅時候呢，啲嘢就會移晒位。另外一點呢，就係主要係你落點嘅時候呢，即係落膠水嘅位置，大概會見到幅圖。哦，原來呢個包圍係咁啦。嗱，大家會見到條線嘅。我點樣畫呢？嗱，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睇啦。咁其實呢，從慢慢沿住，首先我哋攞咗 Boot Tab 先啦，固定好晒所有嘅位置之後呢，咁就先去固定咗，然後呢，慢慢地攞一支油性嘅 marker 啦。咁啊，上集亦都講過嗰支 marker 究竟咩用途啦。咁而家大家就睇到啦。其實最主要呢，就捆住嗰邊，沿路一路咁樣慢慢去畫嘅。咁畫嘅時候呢，亦都要盡量去貼住個包圍去畫啦，令到因為其實你越貼呢，咁你到時候出到嚟嘅圖呢，就越減少出錯誤啦。咁第二樣嘢呢，亦都令到你嗰個容錯率會低啲嘅。係啦，咁畫嘅時候最主要嘅你哋會問我用咩筆嘅？其實我而家用緊個支咧就係Unit 嘅一個0.1mm 嘅筆啦。咁其實呢支筆咧已經係大致都 OK 㗎啦。咁啊畫咗先啦，咁就砌嘅時候亦都要諗啦，因為其實咧今次格拉利咧嘅後沙板位置咧係以多段式嘅組件啦，即係有1、2、3啦。咁所以畫嘅時候咧，我哋都要諗一諗，做嘅時候都要諗下個次序點樣安裝嘅。我哋通常呢，好啦，而家鏡頭翻過嚟啦。咁我哋第一時間呢，我哋排一次序啦。假設呢一個係我哋畫一畫啦，呢個係1啦 ，OK。咁呢，呢個呢就係2啦，同自己講啦，好蠢嘅呢個方法，但係好 work 嘅嚇。3 OK。嗱，前鋒刀嘅位置呢，我哋都照落咗先啦。呢度話俾自己聽要裝嘅4號件啦，咁啊大概有1、2、3、4啦，係咪？咁跟住呢，我哋就沿住個邊位一路咁樣落嘅。大家會見到呢，其實佢呢度有一粒點嘅。咁鋒刀嘅位置呢，我再示範一次啦。咁啊，鋒刀嘅部分我攞出嚟先。好，攞咗其中一份啦。咁呢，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首先呢，亦都喺呢一個部分呢，沿住呢個睇先，係啦，呢份沿住個點個支撐點，望翻對翻個位先。咁其實呢個支撐點都比較容易去處理嘅。嗱，大家會見到呢，其實就已經係對到位。記得呢，安裝嘅時候，我哋要仔細地留意嗰個位置係咩呢？就係留意住自己裝嘅位置究竟啱唔啱。點解咁講呢？因為有陣時候你裝呢，你好容易會裝歪啦、裝甩啦，甚至裝斷嘅。咁啊，我哋盡量呢，好，等一等先啊。係啦，我哋首先呢，清一清潔先，我攞位嘛，咁變咗有啲 Boot Tab 黐咗喺上面。好啦。係啦，首先呢，我哋揾粒大嘅 Boot Tab 固定咗一個底度先啦，跟住呢，我哋再慢慢推翻啱個位，係啦。咁呢，你會睇到個情況呢，其實就會係大致係咁樣啦，會頂頂嘅。咁呢，我諗個 point 位呢，大概喺呢度啦。咁呢一個鋒刀嘅位置呢，亦都需要注意，就係話佢落腳點要落喺邊呢？咁我自己嘅 prefer 啊。我估好大機會呢，因為呢個位呢係會貼底嘅，呢個位置會貼底嘅，咁所以呢，我應該落液態保土，應該落呢個位去打底。
咁上面呢個位呢，我可能喺個尾或者中間嘅一啲位置落好細粒點嘅支撐點咯，令到佢可以晾得起嗰點嘢先。因為嗰一點只要突出少少呢，晾起咗呢，成個底呢就穩穩陣陣噶啦。又或者我決定喺呢個底度打厚啲，即係呢個位置打厚咗佢，咁我亦都可以做到同樣嘅效果啦。咁記得裝嘅時候呢，我哋裝嘅部分最緊要係咩呢？就係要冷靜啲，諗清楚需要接合嘅位置。因為呢，我發覺即係我哋叫 Chris 啦，阿 Chris 呢，其實呢位 designer 所設計嘅包圍呢係非常之合身嘅。咁對比起我未用過其他牌子啦，咁希望有機會可以用到啦。咁就 OK。好，咁講翻正經嘢先啦。咁大致呢，其實呢，今集好簡短嘅啫，大致就係裝好晒呢個效果啦。咁落點嘅位置呢，我哋通常呢，因為其實佢今次嘅包圍呢係比較實心嘅，所以呢，我哋落點嘅位置大家都要模擬一下。例如我想落呢一點1、2，我通常會落嘅時候呢，我都會落翻喺一啲我邊緣位置先嘅。咁盡可能呢，令到佢，因為你唔可以睇少呢一點，呢一點壓落去嘅先。佢一撳落已經一劈噶啦，咁所以我哋落點嘅時候呢，亦都要好仔細地諗清楚，究竟我哋需要落膠水嘅位置喺邊啦。咁我通常而家我會用呢，直接用液態補土去做呢件事嘅，降低佢嗰個唔靚嘅位置啦。咁我哋黐完之後呢，再做下一步要做嘅動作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好快好簡短嘅，咁啊係咯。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呢，就可以留意睇下一集啦。咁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睇下成個安裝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安裝方法，其實我係點樣得翻嚟嘅咧？其實我睇一啲1:24嘅一啲YouTuber 去拍佢哋安裝嘅方法啦。咁原來咧真係有用嘅，運用翻喺1:64，只不過裝嘅時候咧就冇咁輕鬆咯，始終因為1:64比較精細少少啦，咁所以安裝嘅時候咧就會再困難啲啦。咁記住落膠水嘅地方啦，以及要捆邊啦，記得盡量去捆翻準確，唔好求其啦。咁因為呢一樣嘢會直接影響到你裝出嚟嘅效果究竟得唔得啦。咁啊係啦。咁啊下一集咧會喺安裝完之後咧，我哋會去做一個精細啲嘅一啲打磨啊，同埋一啲各樣喺上灰之前，以及一啲檢查一啲組件嘅一啲嘢啦，咁啊記得要留意啦。咁就關於開箱方面咧，我仲未揾到一啲車嘅，咁啊睇下啲咩開，咁就開啦。咁就係啦，大致就係咁啦。咁啊記得留意我下集啦，冇乜特別噶啦。好啦，係咁先啦，拜拜。